配備咗成個湖心路咧，目前得佢有嘅一個景觀叫水景湖景啦。首期咧，如果做按揭嚟講咧，其實係5萬蚊左右咧就可以上車我哋江山匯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！呢期節目咧喺珠海湖心路啊，亦都係我哋香海大橋啦，從廣州大橋出發嚟到呢度咧，大概半個鐘頭到啦。係啦，開快啲，半鐘頭都唔使。香海大橋一落嚟咧，右手邊喺湖心路呢邊咧，第一個樓盤啊，江山匯。係啦，呢期咧再繼續翻嚟同大家介紹，因為咧佢而家係最新加推21棟產品，因為早期同大家介紹嘅8棟啊、9棟啊，包括23棟嗰啲尾貨啦，都賣得七七八八啦。咁而家都係叫做內地樓市啦，叫做有少少回暖嘅情況下啦，開發商咧亦都係推出咗21棟，價錢冇點變，亦都冇點跌冇點升啦。係啦，咁嚟到啦，都例牌同大家睇下園林啦。江山匯嘅園林咧，一直俾我感覺咧都 OK 嘅，物業管理得嚟又非常之靚仔啦。係啦，嚟到成個園林入邊咧，感覺自己就好似翻去咗個公園咁，因為呢個園林啦，亦都係開發商啦大手筆請咗知名嘅呢個規劃師翻嚟做設計嘅。咁江山匯呢邊啦，交通方面，除咗自駕，門口咧亦都係有我哋巴士啦，直接係可以話去穿梭市區啊、金灣區同斗門㗎，就喺門口就有。仲有其他娛樂配套方面啦，配置咗呢個泳池啦，小區入邊有啲兒童嘅樂園天地啦，而且係每一棟樓間佢下邊都會設置兒童樂園天地，唔係話得1個2個咁簡單。最緊要係配備咗成個湖心路咧，目前得佢有嘅一個景觀叫水景湖景啦。OK， 咁我哋呢期咧都主要係同大家介紹21棟嘅新加推產品，咁收樓時間亦都係今年嘅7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新加推21棟咧，同我哋而家喺嘅呢個樣板房嘅22棟咧係同戶型同朝向。咁樣板房咧設置咗喺我哋呢個22棟6樓啦，格局係一樣嘅，2梯4戶嘅佈局啦，係我哋89平方同埋101平方，即係3房同4房嘅2梯4戶。先同大家介紹呢個89平方，大概950幾尺嘅單位啦，3房2廳2衛。OK， 鏡頭跟住入嚟睇咧，就係呢個小圓關係櫃啦、電子密碼鎖，呢啲係交樓標準嚟嘅。係啦，見到嘅裝修咧，同我哋現場見到嘅係一樣噶啦。呢個900幾尺嘅單位，地磚咧係做牆磚嚟嘅。咁當然啦，牆面咧係用翻個乳膠漆嘅白牆嚟噶啦。呢度有個餐台，6人餐台位啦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小型嘅廚房。咁江山匯咧就號稱自己都係叫做裝修嘅天花板啦，用嘅一啲廚圍啊，包括龍頭啊，都係啲進口品牌，好似呢個咁啦，呢個咧仲法國品牌嘅，係啦，3件套啦，包括我哋嘅啲櫥櫃啦，就係用意大利品牌嘅，瓷磚咧都係從話係用1級靚料啦。OK， 呢邊嘅廳咧，大家去睇睇，其實成個950幾尺嘅單位，呢個開間咧係有3.8米嘅，係啦，從我哋門口到陽台咧係將近成10米嘅一個進深。
呢度咧亦都係有3.8米嘅陽台嘅一個大開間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因為22棟睇部分湖景，咁如果係21棟咧，喺我哋22棟後邊睇嘅湖景都會更加靚。係啦，睇個園林會更加大啲。如果而家先係6樓啫，如果你覺得呢個園林啦同埋水景啦，你已經係心喐嘅話咧，相信你嚟到現場上21棟睇咧，會更加靚仔到更加心喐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單位咧3房2廳2衛做到3開間南向啦。OK， 鏡頭展示下俾大家睇，呢個咧就係公衛，係啦，用到我哋啲品牌咧都係啲進口意大利品牌嚟㗎。呢個都係另外一間客房嘅空間啦，現場係做單邊落床啦，叫做擺米2床嘅。咁其實都仲係有一啲書台、衣櫃位。主位呢邊咧係完全足尺㗎啦，夠晒擺米8床啦，三邊落床衣櫃。呢邊有個梳妝位，用埋飄窗自己做下小梳化一樣 OK 嘅。係啦，再同大家提就係21棟咧，係我哋20棟嘅後邊睇嘅湖景同園林咧係會更正一啲，更正中間啲。OK， 我哋繼續睇到個大嘅單位。OK， 咁其實我哋而家22棟咧屬於2期嘅，大家可以對比一下2期咧呢個6樓隔離嘅單位咧已經係出售咗啦，係啦。咁佢以前嘅嗰裝修風格顏色咧大門其實有對比嘅，呢個係3期嘅顏色。已經係唔一樣嘅啦，所以話3期而家在售嘅一啲產品咧，叫做真係有全新嘅升級啦，亦都接近翻成個市面一啲群眾嘅口味。OK， 咁我哋呢套叫89平方啦，其實總價嚟講咧就110萬唔到嘅，係啦，109萬度啦，有交易。咁單價嚟講咧都係11900啫。如果按最低性價比嘅嚟講，咁我哋睇到大嘅101平方，咁呢套單位咧大將近都係130幾萬，140萬唔到。咁均價嚟講咧，如果你係最平咧12000零出頭啦，咁均價咧都係喺13000左右噶啦。OK， 呢套單位咧入嚟係有一個半贈送嘅入戶花園啦，係啦，喺呢邊係有明窗睇嘅。入嚟咗之後咧，喺個南北對流雙陽台格局設計嘅一個對流單位啦。呢邊做一個8人餐台，係啦，一個大 L 型嘅廚房啦，雙門冰箱位完全係冇問題。OK， 鏡頭過嚟呢邊嘅生活露台啦，就係望大片嘅水景嘅。前邊呢棟咧就係在售新加推21棟，係啦，一樣嘅格局。其實等於我哋而家其實企緊22棟嘅生活露台咧，你就係喺21棟嘅呢個主露台望嘅呢邊嘅水景啦，望緊而家我哋鏡頭嘅水景啦。咁後面嗰部分嘅水景咧，你就去到生活露台嗰邊望啦，叫做雙陽台水景。而且係真係呢個水景，呢個湖景咧，係晚上係會做一啲燈光嘅展示嘅，會節假日啦，氣氛會更加好。OK， 呢個開間咧係去到4米嘅，係啦，呢個4米呢套單位做到4開間朝南，3間房加個陽台咧都係做到朝南嘅。呢個主露台嘅景觀咧，亦都係望翻園林啦同部分水景。五江山匯咧，其實佢個園林咧，個人感覺咧，喺你行喺小區樓下啦，你感覺好似去到公園咁嘅啦。咁鏡頭都同大家一一展示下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啦。呢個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公衛。咁1100尺咧，咁佢有3間房都係大房嚟嘅，只有一間房咧係算係陽台改房啦，多功能房，大家需要改組下。呢個係啦，1.2米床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啊。呢邊都係呢個咧，1.2米床三邊落床做梳妝台，做埋床頭都冇問衣櫃都冇問題。呢個咧就需要係多功能房啦，需要自己諗一諗，或者可能擺張細床，或者係做書房諸如此類嘅嘢。呢個係主人房嚟嘅，主人房1.8米床，床頭櫃三邊落床，衣櫃轉角位呢邊做書台，做埋電視櫃都仲係有位置。呢個主人房咧，亦都係一個對流單位。係啦，我哋洗手間同我哋呢邊嘅窗咧係形成一個對流嘅戶型啦。仲有我哋全屋嘅馬桶咧都係智能馬桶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呢次江山匯加推嘅21棟咧，交樓時間係喺今年嘅7月，都係算係準現樓啦。
咁其實如果話中意江山匯呢啲咁靚嘅園林嘅小區啦，有泳池啦，有交通配套，亦都中意有湖景，中意裝修質素高少少嘅。如果係想要現樓嘅話，可以考慮下而家在售緊現樓嘅一啲尾貨啊，8、9棟嘅係啦，好似呢套咁啦，82平方做3房1衛係啦，一個小三口啊或者兩公婆做退休度假咧，呢啲單位咧 OK 嘅。不過咧就係3房1衛，總價嚟講咧亦都算係好低嘅，100萬真係出頭少少啦。咁其實而家江山匯而家做緊一啲現成嘅上車政策都比較寬鬆嘅，係啦，首期咧如果做按揭嘅嚟講咧，其實係5萬蚊左右咧就可以上車我哋江山匯噶啦。交樓標準上邊啦，都送我哋全屋嘅呢個格力品牌嘅空調啦，係啦，客廳咧係屬於我哋風管機啦，房間咧就係屬於我哋嘅掛式嘅。OK， 咁呢期節目咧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江山匯而家新加推21棟嘅產品，就2個戶型啫，3房2廳2衛，同埋南北雙陽台對流嘅戶型。咁其實價錢對比而家現樓嚟講咧，都係維持喺持平啦，冇升價亦都冇跌價，13000左右，平嘅話11900都有。總價嚟講82平方100萬出頭。做按揭5萬上車就 OK 啦。OK， 我係 AK， 關注我哋頻道，隨時隨地帶你睇更多純盤靚樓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